而家係日本嘅凌晨2點鐘。睇下佢哋瞓未先，冇人應門。冇人應嘅。哇！你搞咩啊？尋日食得多嘢啦，我要做運動啦。早晨。早晨。哇！我咁食㗎。起身啦，張。我哋頭先喺 Family Mart 度咧買咗呢兩嘢啦，啲人咧話咁樣嘅配搭係好食，咁我哋而家即刻試下，真係。睇下我嘅成品。雞排好食啊！個雞排。Last bite。大家一定要試下呢個配搭。我哋買咗特別飛去我哋嘅民宿地方啦。呢度咧後期發現收音係差到傻仔嘅，咁等我嚟配音啦。然之後我哋咧就上車啦，終於一夜轟嘅行李上嚟，噗轟咁樣。然之後咧我哋喺度上咗車啦，我喺度講嘢啦，已經記得自己講咩啦。咁啦，然之後咧我哋睇下手 iPad 先 ，iPad 度剪片喎。我哋見到阿張，哇，其實好樣衰，唔係講。然之後我哋架車咧好溜嘅，其實但係都唔可以隨便入要買飛㗎。然之後我哋就開車啦。然之後我哋咧阿張咧就喺沙巴等我哋啦。我哋兩個拎3個篋咧就去民宿啦。然之後咧我哋一個轉場，直接到咗民宿，1秒就嚟到啦。然之後咧我哋兩個拎3個篋咧，雖然係辛苦嘅，但係同時都唔係唔辛苦嘅。然之後我哋到咗呢個嘅民宿之後，就放低啲篋就要走㗎啦，因為佢唔俾我哋咧係入面 room tour，佢哋清潔緊。然之後1秒就唔知點彈咗嚟呢個嘅車站啦。然之後我都唔記得自己講咩啦。我哋呢個站咧係黃金車站啦，我就話哇自己點解咁靚仔，好熱啊！然之後我咧見到呢度105度，105度嘅蒸到水。OK， 我哋而家入咗一個商場，我哋唔知呢個咩商場嚟，我跟住老豆行。然之後而家我哋就揾嘢食啦，而家大概係1點半左右咁。OK， 我哋第2餐係食烏冬，我哋終於揾到嘢食。之後咧，我係嗌咗呢個凍烏冬啦。然之後呢度仲係配2個天婦羅，然之後下面嗰個係唔知咩嚟嘅，有人識嘅話可以話俾我聽啦。烏冬到達，哇正！睇下呢個，喂，原來佢講嘅一個烏冬啦，天婦羅啦，即係有個飯啦，跟住呢個係凍烏冬汁啦。佢呢間呢啲烏冬咧係粗啲，同埋佢好韌啊啲烏冬。佢究竟呢個係咩天婦羅嚟㗎？即係由於我以為係菜嚟嘅，因為嗰啲西咩芹啊嗰啲嘢。你啲人點解你除低咗個書包，你孭第二個書包上身嘅？有冇嘢講啊？不予置評。我睇下隻小王，頭先我摷呢件衫出嚟。你睇呢個係背脊嚟㗎。我細佬好中意小王啊，唔知點解。係好想買隻多件拖鞋，但係你睇下價錢。算啦，我呢啲窮人都係冇資格擁有佢。超多 figure，但係我哋冇啱嘅。最傷心係呢啲嘅。我哋係時候又嚟一波呢個啦。我哋上次旅行就係搞呢個。我哋係呢個嘅專家嚟嘅。爭啲。我哋中呢個咧，咁就冧晒啦。咁啊 perfect 啦。咁啊屈機啦。Yes， 搞掂。我都100年幾100年幾算？4、7、8、9、10，仲有冇喺面？仲有11、12。好啊！我哋咧嚟咗鳥貴咗就食，係啊，影緊你啊！之後咧，我哋盡量咧今次唔好食咁飽，唔好似之前咁咧冇節制咁食。好啊，咁我哋等嘢食嚟啦。先嚟第一個，我哋嚟咗第2樣嘢啦。呢樣嘢叫咩啊？唔知啊，芝士雞。我真係成片芝士喺地啊！係嘛？好食啊！我都係換呢個飯。呢個飯咧，佢好食程度咧係黐線。我仲係未揾到方法去復刻呢個飯。佢係根本上好食啊！真。你睇先呢個我哋打格仔啊！你唔好雞骨嚟嘅。哇！炸雞骨，黐線啊！食到好似打仗咁。成台都係水。我哋而家超高速咁去緊一個地方叫 Parco， 係一個商場。我哋黑到玩飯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食完飯而家超級飽咧。我哋行係順便燒下烤咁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去 Parco 係為咗揾咩啦？為咗揾 Pokemon。Let's go！ 哇！
香港 centre， 哇，正啊！到你打，佢彈咗上嚟。我睇呢個，哦，我哋成功收復3隻，呢個係瓜蒲啊，呢隻咧，呢隻咧電兔。咁我哋而家就翻民宿啦。我哋上去2樓，我哋第一次上。好恐怖啊！太脆啦，太脆啦，太脆！喂，唔好突然閂燈啦，真係好冷。好正呢度，但係邊個聰明人可以開冷氣？開門。邊個打頭陣？哇！黐線啊！呢度好詭異啊！呢間房。OK， 跟住就有道好奇怪嘅門喺度。咁鋪有啲大鑊，唔知點解佢無端送咗4支嘢飲俾我哋。你知唔知拎呢一堆嘢拎到我身水身汗？呢兩條友舒舒服服喺民宿，然之後而家報沙時間 ，Let's go！ 哇！我哋最尾忍唔住啊！開你個杯麵食，哇！係咪好食啊？認證，好食。拎埋個杯麵一齊認證啊！我要個手指公。面底啊！面底，即係面。上次嗰個，同尋日嗰個，我覺得好似係，其實我都哇，好似有埋啲湯㗎。嚇，同埋嗰個杯麵先嚟嘅，冰茶。係咪我喺度？我哋去完。又唔上酒店之前買啊嘛。上酒店。你哋兩個啲記憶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金魚樣好。雖然唔係話，你應該買烏冬加個冰粉湯水啲上。佢冇冰鮮烏冬啊！佢冇冰鮮烏冬啊！冇。Family Bar 大佬，食800啊！陣間。哇！你搞咩啊？睇到嘢，佢係睇到嘢做運動啊！哇！你搞咩啊？我睇到嘢做運動啦！呢個係咩嚟啊？巧婦與他的下午茶。哇！我哋終於買完嘢啦！日本對阿根廷排球，大家都唔係好敢瞓，唔緊要，我哋沖完涼再講。